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今日咧呢個我哋已經係10月嘅時候出發噶啦，咁啊剪咗好耐，因為都真係幾多內容啊，咁啊終於咧就剪到出爐啊。咁就係呢個興奮樂遊呢個 Alberta 或者其實係 Calgary 啦。咁大家拭目以待。咁 Calgary 都真係幾多好嘢玩，其實即係如果論玩或者食嘢嘅話，我哋又再次嚟到呢個熟悉嘅機場啦。咁啊呢個溫哥華國際機場，今日咧就第一次，其實我都應該第一次坐所謂 domestic flight 啊，即係香港你出得去啊，你點都係叫做國際線噶啦，即係你翻大陸都叫國際線噶嘛。咁啊，你見到個樣啦，都仲未瞓醒啊，3點幾4點就起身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又上咗車啦，仲要見到好得意喎，原來會洗飛機。咁啊，終於咧就等咗好一段時間咧，就終於起飛啦。咁啊，再見呢個燈火通明嘅溫哥華啦。咁啊，其實 Richmond 啦，因為最近 Richmond 啊嘛。其實就咁睇咧，都幾靚嘅，即係似係好多年前打機嗰啲咧，個地下仲係好平嘅地方，始終都係同香港有啲唔同。咁我哋上到去就梗係欣賞下啲美景啦，跟住瞓個覺起身咧就已經係冰天雪地，好似已經去咗另一個世界咁啊！猶如呢個末日之後啊，當時係10月啫，咁啊啱啱12月頭嘅呢幾日咧，咁先至溫哥華落第一場雪，咁趁咁早咧，Calgary、Alberta 咧就已經係全部一片雪地啊！咁當時我哋睇翻嗰個天氣咧，第一日落地咧係-10度嘅。咁我哋就開始周圍行下呢個機場先至出去啦。咁個機場其實都中小型嘅一個國內嘅一個市嘅機場啦。跟住其實同你翻大陸去啲咩長沙啊、西安啊，或者如果喺美國嘅話係你去啲乜嘢 Delta 啊，或者呢個嘅叫做聖保羅啊咁嗰啲，可能都差唔多咁嘅狀態。咁啊，有一個第一個要點就去到呢個 Alberta 機場、Calgary 機場咧，千祈唔好信呢個 Google Map 講話俾你聽邊度攞你個租車。嗰個位咧係其實係一個收費亭嚟嘅，係一個停車場嘅收費亭啦。咁完全咧就唔同呢個租車無關。我哋咧行咗好耐，行咗錯好多路，跟住先知，仲要凍冰冰。你有眼你睇啊，已經變晒係車頭冚都係雪嚟啦。咁咧幾經辛苦，我哋終於揾到翻咧呢個租車嘅地方啊！咁我去攞車啊！咁本來係租咗個後驅嘅 Mustang 嘅，咁啊梗係玩啲美國車啊！但係落雪落到咁咧，其實我都真係唔係幾敢揸。咁咧我哋又加錢咧，就變咗呢一架咁嘅 SUV 啊！咁即係都係 Dodge 嘅美國車，total 係夾埋，我諗係坐到7個人，其實7人車嚟。我都係第一次揸一架咁大架嘅，戰戰兢兢咁就揸出去啦。咁佢呢個 Dodge 嘅全時四驅又神奇喎，真係幾食地幾咬地喎。喺 Calgary 咧，你都見到根本就已經全部都係雪嚟啦。咁啊80咁踩住去咧，都十分之安心啊。咁但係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我發現咧，佢哋大部分 Calgary 嘅人咧揸高速咧，尤其是落咗雪咧，都唔會揸得好快。其實即係十分之相當有經驗。咁我哋咧就嚟到我哋第一間嘅早餐店 Rest 呢一間咧，其實食一啲好 typical 嘅 all day breakfast 啊，sausage ham 啊，跟住呢個炒蛋啊，pancake 啊咁樣呢啲。咁我哋先嗌咗個 hot chocolate 先啦。其實我自己就好怕凍嘅，亦都好驚凍。但係凍咧，凍到咁嘅狀態咧，飲湯同飲 hot chocolate 啊，飲啲 mocha 啊、咖啡啊，個人咧就會好開心嘅。即係其實有陣時又會諗啦，即係做人嘅嘢都係咁啊。你冇叫做辛苦過或者捱過或者頂過啲好難頂嘅嘢，跟住飲啲好舒服嘅嘢咧，你都唔知其實話原來係有幾幸福同開心啊！即係好簡單嘅嘢都好。咁我哋就嗌嘅呢一個嘅 all day breakfast 啊，其實我自己最中意食呢啲嘢嘅。雖然屋企都可以煮啊，咁啊
香葱炒蛋啦，跟住仲有一個煙燻嘅ham 啦，據說係 Quebec 嚟嘅，咁係入邊係好似慢煮嗰啲肉咁樣嘅嗰個味道。咁我相信佢係冇煮過嘅，係純粹煙燻完咧出廠咁啊，上碟咧就切開佢就係啦。咁仲有啲 hash brown 啦，全部都係啲 comfort food。我自己好中意食果 jam 嘅，咁啊擠咗啲士多啤梨果 jam，仲有呢個 bacon 啦、腸仔啊，仲有呢個 pancake。個 pancake 咧我都唔識整啊，如果有人識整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啊。佢呢隻咧係煙煙韌韌嘅。我哋平時雖然都係買一啲即開嘅粉，咁我諗佢可能再加咗啲唔知乜嘢嘢。咁另外啲腸仔都係好 juicy 嘅。即係呢度咧，其實都已經係開示咗咧，嚟到 Calgary 咧嘅一大樂趣咧，原來係食，即係呢個完全估唔到。本來諗住係即係冇乜 expectation 嘅對個 trip，即係再當下望下呢個 Calgary 係點樣樣啦。但係點知原來係啲嘢食係出奇地好食啊！咁啊，後邊咧仲有好幾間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咧，我哋食完早餐咧就嚟到呢個 Fort Calgary 啊。咁啊〜Fort Calgary 咧，其實就係當年嘅 RCMP 啦，咁啊駐紮嘅地方。咁啊，依家 RCMP 已經變咗做係叫做警察咁嘅部隊啦。咁但係其實早期咧，喺呢個加拿大殖民嘅時候咧，RCMP 其實充當住一個叫做半軍事、準軍事組織啊，即係類似其實香港警察都係準軍事嘅一個組織嚟嘅。咁啊，而 RCMP 嘅呢個Fort Calgary 咧就係因為當年啊嗰個地鐵咧個火車起到嚟呢一度，咁你見到呢度1888年至1914年嘅 Fort Calgary 嘅 barracks 啊，所謂 barracks 即係香港有陣時會叫巴拉啊，或者其實西營盤啦、營盤啦，就係呢個英軍駐紮嘅地方，而嗰個英軍咧就因為唔係好似美國咁啊，要打呢個獨立戰爭咧，就真係用軍隊，而係咧。因為佢對付嘅或者叫做對視咧，都係一啲原居民，咁咧就所以咧係一個準軍事組織咧就足夠啦。咁咧，我哋行完個 Fort Calgary 咧，就再落呢個 Calgary 嘅 downtown 啊。其實都幾神奇嘅，即係大家如果諗翻 Calgary 早期係叫做皮草貿易啦，咁啊到中後期開始就因為係Alberta 嘅燃油發展發達啦，咁先至會變成一個咁樣嘅地方。咁我哋當冰天雪地咧，都忍唔住要試下啲雪糕。佢呢個雪糕咧，其實類似 gelato 咁樣，佢就全部好新鮮嘅材料撈入去。我哋嗌咗一個 pistachio 啊，咁啊非常之可口美味。我哋食完咧就當然繼續出發去認識下呢個 Calgary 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咧就落到呢個 downtown 咧就呢個好標誌性嘅古老嘅呢個 Fire Hall 啦，跟住仲有一啲商業大廈。咁其實大家眼望晒㗎啦，最高都係呢幾棟。最高嗰棟咧就係呢一棟，照計咧就係一個煉油公司所擁有嘅。其實如果睇翻 downtown 有好多，其實都幾似香港中西環，即係有好多都係當年咧講緊100年前左右啦嘅一啲殖民地建築咧就已經出現咗。咁啊，亦都一啲可能60-70年代啦嘅裝修或者落成嘅一啲商業大廈。咁有一個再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因為 Calgary 咧嗰個天氣應該真係好凍，咁咧佢咧嗰個天橋系統咧係好發達嘅。即係你如果人係身處 downtown，你基本上都唔需要再坐啲咩 public transit 噶啦，完全咧靠步行咧就可以經過呢啲咁嘅天橋咧，就唔需要出戶外嘅情況底下，都可以經過晒所有嘅商業大廈。咁啊，包括埋呢個 Calgary 嘅 Exchange 啦，咁亦都係有嗰個唔同嘅當代嘅 office 啦，跟住仲有就係個主要嘅佢哋嘅路面電車嘅站啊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商場個頂咧就有一個幾得意，我覺得係一個迷你嘅新加坡。
即係好多熱帶嘅植物。咁但係咧，你諗下出面係冰天雪地咁嘅狀態啊！咁啊，其實我都幾驚訝，我估唔到加拿大可以揾到啲咁靚同埋咁先進啊嘅一啲設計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再離開嗰個商業大廈嘅群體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再 explore 下佢嗰個單餐。咁嚟到夜晚啦，就諗住揾食。咁我哋咧就揾到一間叫 Class Clown 嘅 burger 店啊。咁啊，本來都冇乜 expectation 啊，見到幾 fancy 嘅裝修都幾得意嘅。咁啊，有隻舊嘅 Konami 嘅 game。咁啊，入邊好似一個普通酒吧嘅格局啦。咁啊，都係 burger 啫，係咪先？有咩咁神奇咧？咁啲名都起得幾得意嘅。咁啊，啲 logo 都幾得意。咁我哋嗌咗一個 classic 嘅 burger 啦，同埋一個四川麻辣 burger。咁啊，薯條係脆口，外脆內軟。burger 睇落去，喂 OK 喎，唔錯喎，撳落去 juicy 必啲汁嘅喎。咬落去，哇不得了啊！係豐富香口，嗰個肉嗰個 patty 咧係外邊咧仲係好多汁，入邊都好多汁，個皮係脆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食埋呢個四川麻辣炸雞漢堡。哇！個四川麻辣炸雞漢堡咧，我開頭咧聽到咧以為會陣味會奇怪啦，一係麻辣麻到你咩味都食唔到。哇！我估佢唔到，佢將呢個四川嘅麻辣咧帶去另一個層次，係個雞啊好食啊嗰啲我都唔提啦，我淨係講個汁。個汁咧係有前中後味，前面咧係比較麻，中間係小辣小香，最尾咧係會有啲再一篤你啲條脷咁樣嘅一啲麻辣嘅辣嚟嘅，跟住係好香口，係酸酸地又唔係太酸，哇！真係不得了。食飽飽，我哋就翻去我哋租嘅 Airbnb 啦。咁啊，個地方都唔錯，幾寬敞。咁啊，亦都咧要嘅設備都齊全。係有啲唔好彩咧，Day One 咧入到去竟然冇暖氣。咁啊，我哋好期待啊，仲有好多好多好嘢食啊，應該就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嘢玩。咁如果各位咧就想繼續睇下一集咧，就記得留意啦。咁就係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